嚟介紹下我呢個博物館同呢個真耐瞓打包。首先真耐瞓嘅打包有呢隻好靚嘅火熊仔，哇！你睇，哇，係咪好靚咧？仲有一個小風車，真係會有得轉個風係，哇！爛，嗱睇下佢點轉。我試過咩聲音嚟㗎？你聽唔聽到啊？咦？係啊，我整嘅嗰啲彩色係我整嘅。再睇下呢個係聖誕節㗎，哦係要，唔知咩嚟㗎？仲有兩個波波，嗱你過嚟睇下呢度，嗰度有個機啊，嗰個機要夾㗎，不過冇開咧，喺嗰度夾嘅有個幣。呢個啲星嚟㗎，好翻去。呢個咧係我樓下嗰個㗎，樓下插喺電腦嗰度就會有個樓下嗰啲相，慢慢保存咗喺嗰個電腦嗰度啊嚇！哇，好靚啊，整得呢個幼稚園嘅國殤27號，好。翻學，對。不，你幫唔收拾啊？嚟參觀個博物館，你要喺呢度上面錄㗎。咁少位置要推一推張凳。OK。嗱，睇下，哇，好靚喎！你想要邊個啊？俾你一個。全部都俾你，反正你又有個真耐瞓。一個、兩個、三個、4個。等我返嚟，你話俾我知係邊個就送俾你。呢個咩嚟㗎？我走唔開佢啦。OK， 去下一面咯。有啲唔夠位啊！有個波波啊，波波球走咗去先，我搗亂啦！呢個波波球，呢個波波球我搗亂，走，又彈翻嚟嘅，我要佢走啊！走 ，OK。呢個好靚㗎，要新嘅。OK， 去下一邊。哇，好得意！有個出口喺呢度，好細個喺個出口，我捐唔到出嚟。斷咗隻翼，第一就砌一砌下。我砌一砌，咁樣砌。呢隻烏龜，嗱，你中意邊隻啊？呢隻永遠嚟㗎，可以暗就識飛。呢個又係呢個飛天馬，暗就識飛。係我裝飾得係咪好靚啊？嗱，拜拜。